成军年纪的韩国组合 MXM 呢日第二次嚟香港见 fans， 佢哋仲提前一日到港，养精蓄锐，实行要带俾 fans 最完美嘅一面啊！英文同埋东贤着住白恤衫同埋黑色西装登场，开场就大跳性感舞蹈，搞到 fans 不停尖叫。他们接连唱了几首歌之后就换上 casual wear 唱出回归新歌， fans 都好投入地一起大合唱啊。Thank you.